呢個乜撚嘢節目？笑定中個名，但係我想講維尼真名我都係唔知嘅，你哋好多人嘅真名我都係。為咗爆鳩3.8，哇！你個名咁有型嘅，真㗎？你個名似有真係叫呢個名啊？喎！我唔知嗰個名係咪真，但係而家維尼講話我唔認嘅，咁我知啦。騙你先，偏3.8寫一個， 3.8你真係好唔啱嘅，你呢個朋友冇品嘅，但我哋會騙你嘅。唔係喎，維尼撲街先嘅喎，佢爆咗個全名先㗎，你知唔知上去睇各位？屌！哇！出人頭地啦，人出名就係咁容易嘅啦。爺爺新歌好勁啊！最新消息啊！我諗到新牛仔褲啊，啲鑽石係喎，哇！新年快樂幾好喎！我哋下年個揮春就年宵啊，係啊，新馬師終於係借咗啦，係幾好，新有咗，新 Beyond 新換結衣，新無可戀。喂，你話可唔可以告個私隱專員啊？申訴專員公署，新嚟新豬肉，心若聖經啊！咩跌神啊？ Lulu 寫咩？新界再低兩度。哎呀，新年幾好幾好，開心言簡意賅，風味衫永遠都係擺低就走。開心。總之今晚開心。呢個故事提醒大家要謹慎選友啊！如果唔係身敗名裂啊！